我哋即刻換翻武裝。原來個尊嘅神像，我哋即刻走。你仲唔想走？南無南無南無阿彌陀。如來佛尊，師傅，乜你咁樣對付我哋啊？唔通由你上天下地，周圍咁去闖禍嘞噃？乖乖地，快啲跟我翻去。阿彌陀佛。善哉善哉，瓊花應該交翻俾率兜公子啱。點解淨係放我，唔放華光？唉，你係屬於率兜公噶嘛，你翻去把啦。淨係我個人，我寧死都唔翻噶啦。我點會由得你死呢？我佛本慈悲啊嘛。你哋真係慈悲，點解今晚要拆散人哋夫妻，連鄰里親戚都唔可以團聚啊？唉，呢啲係王母娘娘嘅主意啊嘛，唔關我事噶。你聽聽話話，翻去把啦。唔翻，我寧死都唔翻噶啦。哼，你真係唔怕死？好，嗱，為咗救華光。為咗救你個家姑，你死俾我睇下，死啦嘛，死啦嘛！螻蟻都尚且貪生，你唔捨得死啊你！乜係真㗎？我試下你嘅啫，估唔到你真係咁精烈。你而家死咗啦，你有咩要求？你即管講啦。如果你真係做到我佛慈悲嘅，我懇求你放生華光同阿媽，咁我死都眼閉。好啦好啦，好彩我並唔係嗰種掛羊頭賣狗肉嘅萬家生佛，我都唔中意壞人超升，好人白白犧牲嘅。我成全你係啦，多謝你，永別啦。善哉善哉。佛法無邊，我一樣可以救翻你嘅。華光咧？華光？好人做到底，我梗會放埋佢，等你哋同阿媽見面嘅。不過只准見一面，唔准再多事。可以。見唔到我哋啊！你幾時俾錢我都盲咗安人？冚下你講啦，講啦，算啦算啦，我聽到你哋嘅聲音，望到你哋嘅面，我已經心滿意足啦。安人，安人。媽，我即刻同你見王母娘娘。
見王母娘娘。你哋去見王母娘娘？喂，即刻通知佢哋帶兵嚟。唉，王母娘娘唔歡迎你哋。嚇！我唯有闖入去。即管你啦。瓊香，你保護阿媽先。借下公曹。係乜你仲喺處發吽竇㗎？而家華光同瓊花入咗南天門，殺到難分難解。王母娘娘急到好似螞蟻一樣，你仲唔敲響雲板，召集所有天神嚟保駕就係嘛？打啦！參見王母娘娘，願娘娘萬歲萬萬歲！平身。觀音仙妹同埋如來佛祖咧，唔見佢哋嘅。啟稟娘娘，佢兩位冇到噃。唔通佢哋冇聽到雲板明照咩？啟稟娘娘，或者佢哋唔嚟啦，佢哋都係同情華光，唔會嚟㗎啦。亂講！以後邊個再講同情嘅，定斬不饒。係。參見娘娘，點知難擋，望娘娘恕罪。而家南天門點樣啊？王母娘娘，王母娘娘，王母娘娘，啟稟娘娘，華光同瓊花殺到蘇兜公里。咩話？殺到縮兜公里？保駕，眾神保駕。娘娘放心，臣等誓死保駕。娘娘放心，臣等誓死保駕。大家準備。大膽華光，叛逆瓊花，你兩人休得妄動，否則取你狗命。華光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有事慢慢講啊！孝子華光，你究竟有乜要求？不妨先禮而後兵啊！講啊！如果係肯講道理嘅，就求下人情啦，好過動刀動槍啦。華光，媽，你聽到嘛？我聽到。仲放低我？哦，快啲跪低求下啦！王母娘娘，不孝子，只因慈母蒙難，逼得以下犯上，懇求娘娘恕罪。笑話，饒恕你哋，咪等於係我錯？我再問你哋，公報私仇，殘害百姓，係咪錯？大家講我有冇錯？冇錯，娘娘完全冇錯。我再請教你哋，我家父罪不該死，偏偏被貶入永不轉輪嘅苦海，咁係啱咩？啱，聖人有錯，娘娘永遠啱。呸！你哋呢班正式無骨無格、無知無恥嘅偽造之士！四夫長，快啲同我捉住呢兩個叛徒！華哥，你顧住阿媽，等我嚟接呢一節。媽，我要救瓊花。點啊？唔使驚，你照顧阿媽，等我應付佢哋。去啦。咦，四夫長都支持唔住啦！哪吒，你哋上。好，阿哥，我哋上。好。走。
四大金剛，你哋都去埋。點啊？唔緊要，你唞陣先，等我應付佢哋。你要小心啊！邊個？我媽打成點啊？冇咩事嘅，你放心啦。你唔使掛心，華光實會勝呢一場仗嘅。媽，華光殺退風雷雨電啦！八仙，你哋仲唔想？大膽華光！你講啊！如果有投降，我哋一生都唔可以。如果你哋縱容王母娘娘繼續施行暴政，我誓死都唔投降。哼！好一個目中無人嘅小子！華光，小心八仙！你放心，我讓佢。阿爹，估唔到華光啲妖術都幾犀利噶噃。點啊？阿爹，不如捉咗佢媽先啦。係噃，捉埋瓊花添。咁佢咪冇符咯？好，等我嚟。大家停止！大家停止！阿媽，華光聽住，你阿媽同瓊花已經俾我捉住喺度啦。若果你唔想佢兩個白白為你犧牲嘅，就束手投降啦！孝子華光，你忍心睇住你母親同埋瓊花死喺你眼前咩？喂，你仲諸多考慮係嘛？哼！你聽下佢哋嘅慘叫聲。華哥，華哥！住手！好啦，如果要我投降嘅，我有一個條件，
首先要放生我阿媽同瓊花，然後我至束手就擒。但係王母娘娘一定要言而有信嘅。好啦，只要你肯投降嘅，我答應決不加罪於你哋。咪住，李天王要放我阿媽同瓊花出嚟先。在。即刻放咗佢哋出嚟。係。阿媽，你冇嚇親啊嘛？王母娘娘，點解我哋3個都要搏？點啊，華哥？死就死係啦。唔得，我決唔俾你死嘅。王母娘娘，好放我阿媽同瓊花咯。李天王聽諭，係。命你押華光母子3人到斬仙台，立斬不搖。王母娘娘，你咁處置係唔公平㗎。混帳，而家你哋想作反啊？聖人都有錯，但係我冚武娘娘就永遠冇錯嘅，連你哋都糊塗人。啊？係。毒火太子，娘娘係永遠冇錯嘅，係我哋錯啫。八大仙聽諭，快啲同我去捉拿李靖父子，重重發辦。對住，咁點解？一堂半夜，遲早都係要收拾佢哋嘅。巨靈神，在，同我殺死佢哋！遵旨。堅持少尉，揾4個跟我嚟。你仲想走啊？嘛？喺南天門嚟我，而家到我啦！人嚟，去走！要走啊！華哥，唔好啊！唔好啦，華哥，唔好啊！華哥，毒火太子想害你。唔好啊，華哥，我求你停手啦！你何必搞到生靈塗炭呢？華哥，你喺做乜嘢啊？你請瓊花勸啦。瓊花，時日過疏，我最多要保證皆亡嘅啫，係時候啦。華光，住手！大師嚟啦！大悲觀世音。善在，華光，你未免太過啦。當日我將你2個點化成仙嘅時候，你應承過我，話但求見你阿媽一面就心滿意足嘅。但係你而家，我阿媽根本冇罪，但係偏偏被折磨到眼都盲咗。試問為人子者，又點可以忍受呢？我只有闖到摔兜公，佢哋分明有錯，但係上上下下都話完全冇錯到，仲要逼殺我哋添。觀音大士，如果連你都是非不分嘅，我任從你處罰啦。唔好啊！救苦救難觀世音菩薩，求你大慈大悲，放過華光啦！華哥無非都係為咗救佢阿媽，
只有一時失策亂咁嚟。我哋一向都謹守你嘅吩咐，譬如我哋落到九幽地府，從來都冇做錯嘅。大慈大悲，觀世音菩薩。王母娘娘，王母娘娘，觀音師妹，王母娘娘，王母娘娘，你哋點解咁遲先嚟啊？佢哋啱啱去過凌霄宮嚟。凌霄宮，我哋要請准玉帝嘅同意，至敢嚟做老仲年。做老仲年。阿彌陀佛。呢次嘅事，玉帝話最好係冤家宜解不宜結喎。有咩理由啊？有咩理由啊？你仲要講理由？算啦。